大家好啊，我係阿 Fred 啊。咁今日咧，因為咧喺辦公室發生咗一啲小嘅事情啦，咁啊令到我啟發咗不如開一個啊 channel 啦，關於係實用嘅溝通小技巧嘅嚇。咁當然啦，即係我本身都有開一啲課程教，譬如 NLP 嘅溝通技巧嗰啲啦。咁嗰啲理論嗰啲就會喺課程度講多啲啦。咁我主要想喺呢一個頻道咧講多少少一啲日常生活實用嘅小技巧嘅。咁究竟係咩事觸發我會有呢個想法呢？不如就讓大家花少少時間聽下我分享喺呢個辦公室發生嘅一個小事情啦。咁話說有一日咧，就我嘅上司就指令我嘅下屬啦，去約一個會。嗰個會咧涉及咧就好多嘅高層要開嘅。咁高層當然係貴人事忙，日理萬機啦。咁而呢個下屬咧，其實做呢個工作做咗好多年㗎啦嚇，理論上係應該好熟練同埋係得心應手嘅。咁點知咧就我嘅上司佢嘅上司係啱啱嚟冇幾耐嘅嚇。咁啊同呢個下屬溝通嘅時候咧，下屬咧就講咗啲説話，咁就令到上司好唔高興啦。咁我上司咧就之後同我反映翻啊嚇。上司講咧就嗰個語氣咧都幾唔好嘅，佢就話：呢個女子咧真係難搞啊咁樣嚇。咁佢又冇叫我做啲咩嘅，不過佢哋咁樣同我講啲咁嘅説話啦嚇。咁我作為呢個下屬嘅直屬上司啦嚇，咁呢個下屬不如我俾翻個名佢啦，叫 M 小姐咁樣啦嚇。咁 M 小姐咁嘅情況，我作為佢上司直屬嘅添，咁梗係要跟進一下啦嚇。咁我問翻當日咩事啦？咁原來咧就呢個 M 小姐當時咧就同我嘅上司啦，阿 E 小姐嚇，就講咗有啲咩困難咩難處。咁我覺得都正常嘅。但係咧佢咧就講到話呢個秘書又唔合作，嗰個秘書又搞唔掂，同埋根據以往經驗咧，呢個會係約唔到噶啦咁樣呢個秘書又睇嗰個秘書頭，嗰個秘書話一定要呢個老細得佢先得咁樣。總之講到成件事咧係非常之不可能，係非常之負面啦。咁然之後咧就E 小姐即係我嘅上司又叫阿 M 小姐，咁你睇埋一場地啦咁樣。咁 M 小姐咧就繼續講一啲比較晦氣嘅説話，你話呢個場地多數都唔得㗎啦，好多人用㗎，好多個即係部門都要用㗎嚇，平時已經爆晒㗎啦，約唔到㗎啦咁樣講完一輪咁。咁我聽完之後咧，就明白點解 E 小姐咁勞氣啦。唔知大家聽完我嘅分享，你覺得係點咧？咁可能你哋有唔同嘅睇法啦。有啲人會覺得係咁噶啦，office 翻工啲老細成日俾無理要求我哋，咁我哋又要硬食，咁佢咪好有情緒咁樣，或者根本就做唔到，咪講翻出嚟咯咁樣嚇。可能有啲人咁諗啦，或者有啲人咧會覺得。喂，阿 M 小姐咁樣呢樣又唔得，嗰樣又唔得，咁咩先得啊？咁請你翻嚟做乜啊？咁亦都有可能有啲咁嘅諗法嚇。咁如果你係前者嘅話咧，就可能係即係你自己都經歷過啲事情啦。如果係後者嘅話，可能你就會係一啲上司嘅角色咁樣啦嚇。其實咧就我哋呢度唔係講邊個對與錯啦，因為講對與錯冇乜意思嘅喺呢個層面，最緊要解決到問題同埋。即係我希望分享有啲咩簡單嘅溝通小技巧，可以令到呢啲事情咧就唔需要再發生咯嚇。咁我會覺得無論係點都好啦，即係最重要係解決到個事情啊嘛。因為如果一日嗰個會約唔到嘅話咧，其實呢啲事一路發生對大家都唔好啊，係咪？又勞氣，又做唔到嘢，做唔到嘢更加勞氣，咁就惡性循環啦。咁於是乎咧，我就同阿 M 小姐就即係溝通啦，了解完之後我就俾啲意見佢啦。咁俾啲咩意見佢咧？我就建議阿 M 小姐第一，唔需要將過去嘅困難咧去預測未來嘅不可能嘅。我講多次啊，唔需要將過去嘅困難去預測未來嘅不可能嘅。咁我同 N 小姐講得好清楚，就係如果阿 E 小姐係剛剛到埗，佢唔知道我哋面對咩困難難處，咁而 M 小姐去講解一次俾 E 小姐明白，咁呢個我覺得係正常，係可以接受嘅。但係我都提咗 M 小姐就係萬一或者當呢個 E 小姐
已經充分知道呢個工作佢所面對嘅局限或者困難嘅時候，有冇再需要不斷重複呢啲局限同困難呢？不斷重複嘅時候，作為上司嘅 E 小姐會有咩觀感呢？我哋代入對方啦嚇，即係 NLP 嚟講叫位置感知法啦。你代入你係上司會點呢？會點睇呢件事呢？會點樣睇呢個下屬呢？嚇，咁呢個呢，就係一個問題啦嚇。咁 M 小姐當時嘅回應就係話：咁我梗係要講晒所有困難出嚟先啦，然後如果有咩事嘅話，你哋又係要我包底咁。呢下咧我就聽到一個更核心嘅問題啦。咁佢呢個笑話反映咩咧？嗱，當然係有糾結咯嚇。喺糾結嘅層面咧，我相信或者我估計咧，佢係因為原生家庭有啲不負責任做得唔好，或者無理高壓要求嘅長輩，可能係父母，可能係其他人，俾咗啲無理要求或者做咗啲唔好嘅事情。最終係要 M 小姐執手尾嘅，負責嘅嚇。咁呢啲事我諗好多人都見過遇過啦，係咪？喺家排角度咧，就有可能將呢啲原生家庭嘅糾結咧投射咗工作上嚇。咁當然啦，我哋今日唔係講拆解糾結或者處理糾結，咁呢度就唔需要講太多啦嚇。簡單嚟講咧，其實如果我哋一個人喺面對問題有負面嘅情緒狀態嘅時候咧，係必須先要清咗個糾結。讓自己翻返一個中性 neutral 嘅狀態，先去解決事情。要做好事情，必須先有好心情嚇，呢個係好重要嘅。如果帶住負面情緒咧，去解決問題咧，都冇乜好結果嘅好多時嚇。咁呢部分我當然我唔係治療師身份，我係工作嘅上司啊嘛，咁我亦都唔會無啦啦捉佢走個催眠咁樣啦嚇。咁所以呢部分我都唔會去當刻同佢處理嘅嚇。咁我同佢分享咗啦，我就話其實係包括佢、包括我在內，都冇人需要為呢件事包底負責，或者係要點樣力挽狂瀾嘅嚇。好坦白句咧，我10幾年前咧就係一個好似佢咁嘅人啊嚇。我見到 M 小姐就見到10幾年前我自己嘅親身寫照。我以前咧係非常之覺得自己有能力咧係要為公司所有嘢力挽狂瀾嘅。咁而家睇翻落嚟就覺得自己好自大可笑啦嚇。喺家排嘅角度，呢個糾結叫拯救者啦，即係話咧覺得自己好有能力，必須要拯救其他冇能力嘅人，或者必須為個系統咧去做一啲力挽狂瀾嘅事情啦。睇下你拯救者程度幾嚴重啦。有啲人咧個拯救者嚴重嘅程度好似 Superman 超人咁嘅嚇，覺得成個組織冇咗佢唔得，然之後咧次次咧都喺危急危難之際咧拯救整個組織嚇。我以前都做過，我見到佢都有咁嘅心態，然後佢覺得無力嗰陣時咧，佢就去唯有咧就想嘗試講佢面對嘅困難，甚至乎將嗰啲恐懼咧無意中誇大咗個困難咧，同上司講，希望上司理解明白，然之後咧就放棄上司嘅想法咁樣嚇。咁呢啲心情我理解，但係呢個好坦白一句，大家覺得係咪一個即係正面積極做事嘅同事應有嘅態度咧？咁呢個你哋可以諗下啦嚇。咁有啲人可能咧去到呢度就會諗，唔係喎 Fred，咁啲嘢最終都係要做㗎，都係死落我度嘅啫，咁點啊？咁樣嚇。咁咧我就分析咗俾佢聽，就係話首先都係重複翻啦，就我哋冇一個人咧係有能力或者有責任咧去處理晒所有嘅事情嘅。如果唔係嘅話，咁公司點解要咁多層級咧？除非你係老闆啦，你係一間公司嘅老闆，咁你就要為所有事情負最終責任，呢個係事實。但係我哋員工嘅話咧，其實係冇能力都冇責任去咁樣做嘅。咁我哋要做啲咩咧？我就分享翻俾佢聽啦，俾 M 小姐聽咧，我嘅做法啦嚇。第一就客觀中性，我哋必須要確保咧喺處理問題或者溝通之前咧，翻一個中性嘅狀態。個中性嘅狀態咧係點咧？嗱，本來我哋見到個問題啦嚇，一個問題咧就英文叫 the problem 啊。咁我哋將佢轉化為一個事情啦 the issue 啊。我哋有啲咩 issue 要處理咧嚇？咁就要清晰咯嚇。然後咧就喺呢個 issue 上面，我哋面對嘅困難就係負面啦，係咪？可唔可以由困難轉為一個情況 the situation 啊？咁轉為情況嘅時候咧，我哋就
由一啲嗱，如果我哋用困難呢個負面嘅框框去講嘅時候咧，就好多情緒喺裏面嘅。唔得啊，又受氣啊，又俾人鬧啊，又搞唔掂啊，點點點啊咁樣，好容易咧就會跌落去嗰個負面情緒嘅漩渦咧，不自覺地將嗰個困難咧誇大咗㗎嚇。咁我哋不如咧就翻去咧個情況 situation， 就講啲實際資訊性嘅嘢 the facts 嚇，我就建議佢哋講 the fact， 客觀嘅事實，就唔係走去講你帶住情緒面對嘅困難。好啦，然後咧咁跟住點咧就係你可能可以講下options explored， 我哋有咩選項係已經探索過咧咁樣嚇。咁 NLP 有一個智慧咧，我好中意嘅，就係凡事至少有3個選擇啦嚇。如果你同老細講係得咁噶啦，冇其他選擇啦咁你係咪已經叫做盡咗力咧？好多時唔係嘅嚇。你想象下，你落去茶餐廳你話食早餐，咁我老細好似澳牛咁嘅態度，然之後同你講得 A 餐就食唔食得走咁樣，咁你有咩心情咧嚇？咁然之後咧，如果另一間茶餐廳有 A、B、C、D、E 餐嘅，咁雖然都係即係港式茶餐廳嚟都嗰啲嘢，但係你感覺上係咪覺得 A、B、C、D、E 餐都有得揀咧？有得揀先係老闆啊嘛。咁所以咧，即係老闆都係中意有得揀嘅嚇。希望大家理解呢個心情啦。我都有句咧，就我哋唔係評論對與錯啊。即係有啲我知有啲作為同事員工嘅人咧，永遠都老闆都係衰人啊，老闆都係唔得噶啦，老闆都係衰。嗱呢啲咧，即係我絕對尊重大家咁嘅想法。我純粹以事論事咧，就係如果大家想自己喺工作順利或者仕途上更上一層樓嘅話咧，呢啲係有回力標㗎。除非你呢一世都唔升職啦，如果唔係咧，到你做老闆嘅時候咧，你啲下屬一樣話翻你嘅啫嚇。你今日話啲老闆嗰啲嘢咧，第二日你做老闆嘅時候咧，你啲下屬就同樣話你㗎啦嚇。我後生嗰時都成日話啲老細衰㗎，轉下間我依家都40幾啦，都做咗中層。都有好多唔同嘅下屬啊嚇，咁所以啲回力標轉下眼就嚟啦嚇。如果你唔想中呢啲回力標咧，不如今日先整理下自己嘅心情、心態、返工嘅態度先啦嚇。咁好啦，即係你有咩選項探索嘅時候咧，最後咧就俾個建議啦嚇。如果你係有信心覺得嗰個你覺得最好嘅選項咧係好嘅，係有8、9成把握，你可以係俾個建議。如果有啲情況之下咧，你覺得唔係喎，我都唔知點做，咁不如咧，我建議大家捧2至3個選項俾老闆揀啦嚇。你唔一定要永遠地都俾到建議嘅。我自己嘅工作嘅經驗話俾我聽，因為咧有時有啲資訊係上司先掌握嘅嚇，啲高層先掌握，而我哋係唔掌握嘅嚇。上司高層掌握更多嘅資訊，佢先可以作出更好嘅抉擇嚇。咁所以咧，我覺得我作為即係同事。我作為下屬，我至少要做嘅係理順好事實嘅部分，嗰啲 facts 個 situation 搞清楚唔好錯，呢啲好基本啦。然後我會睇到有啲咩選項，如果我決定唔到嘅話，至少我會捧2至3個選項俾老闆。就你諗下，你嘅老闆、你嘅上司就好似去茶餐廳咁，佢都希望有 A、B、C 餐啩或者 A、B、C、D、E 餐俾佢揀啦嚇。咁佢見到你俾咗選項去揀，至少見到你有做嘢啦，你有盡咗力啦，咁就足夠啦嚇。咁我都係用呢個方式去分享翻俾我嘅同事啦嚇。咁甚至乎舉咗個例子嘅，因為約會呢啲事情我都有參與過啦，雖然我唔係主力做啦嚇。咁即係我係比較多做一啲規劃決策嗰啲嘢嘅嚇。咁但係有時同事搞唔掂，我都要幫手啦嚇。咁約會呢啲嘢，咁譬如有時個客觀嘅情況係，譬如邊個部門邊個人唔得咁樣嚇，咁或者係邊啲地方唔得，好啦，我努力盡咗力之後咧，理順咗之後咧，而家有2個選項嚇。第一個選項就係譬如1個星期後開會，但係某高層係唔得嘅嚇。然之後第2個選項就係咧，如果要所有嘅高層都得嘅話咧，個會要1個月後開嚇。咁然之後咧，就有冇其他選項？已經我哋探索過其他邊啲日子嘅選項，但係大家都主要嘅核心人員都唔得，咁所以就匯報翻俾上司聽。
經過我哋嘅努力同埋面對一啲乜嘢嘅困難局限之下，而家就有呢兩個選項啦。咁會唔會咁樣嘅情況之下係更加好咁樣去處理件事，同埋俾上司嘅觀感會更加好呢？起碼更加中性呢？呢個留翻俾大家諗咯喎。我又亦都唔需要，我唔係想教大家做嘢，亦都唔係話有啲咩價值判斷，純粹係分享一個選擇啫。如果你覺得呢個選擇係好嘅，咁咪去做下咯。咁亦都 M 小姐咧就經過即係聽我分享之後咧，佢都即係態度都變翻中性少少啦。佢都同我講翻屋企再消化下啦咁。而事實上我作為佢上司，我都有擔心佢，因為佢其實最近因為呢啲事情已經係要去睇醫生，醫生已經話佢有嗰啲 hypertension 啊，即係緊張壓力嗰啲嘢啦。咁我亦都唔想作為同事都唔想去繼續惡化落去啦。咁所以想分享翻呢啲嘢啦。咁分享呢啲小技巧嘅同時咧，其實有啲心態上都值得去調整嘅。咁我會覺得第一樣嘢就係即係希望大家理解咧。如果作為因為我又有做過上司，亦都係人哋下屬啦。我作為上司嘅角色，如果下面有個下屬，全部嘢都話呢樣唔得，嗰樣唔得，樣樣都唔得，淨係講啲問題有咩唔得嘅話，你覺得你會有咩感覺呢？事實上咧，我係見過有一個好高層嘅同事咧，同個最高層嘅老闆咧喺度開會嗰時咧，個好高層嘅同事咧，阿 P 先生咧，佢係咧就係1萬樣嘢都唔得嘅。跟住咧，最高層嗰位阿 K 先生咧，佢就喺度鬧佢啦。佢就話：我請你翻嚟係做咩㗎？我請你翻嚟唔係話俾我聽有幾多問題咁簡單喎，係你要話俾我聽有咩解決方法或者有咩選項喎。咁就鬧喺個會度，仲要用英文鬧咗10幾20分鐘咁樣。咁唔知大家點睇啦？可能會覺得老細真係衰啊咁樣。咁呢個我都尊重大家嘅想法嘅，但係如果係我自己嘅話咧，我就會覺得。其實我哋返工搞清楚一樣嘢，點解有我呢個職位？點解會有我呢個人出現喺呢個寫字樓辦公室呢？我會咁樣睇嘅。我嘅想法就係無論係私人公司或者公營機構啦，一個職位嘅產生咧，主要係嚟自2個方面嘅啫。第一個就係因為公司想揾人嚟幫手增加呢個盈利，或者呢個產能。或者係呢個輸出服務，或者係即係公司想提供到嘅一啲產品啦，係提升呢個效能，咁樣先會請一個人㗎嘛，係咪？第二個大嘅方向就係翻嚟解決問題啦，尤其是公營機構啦，我會見到咧往往係出現一個問題就會。部門就諗要請啲人翻嚟解決呢個問題啦，所以我都有同阿 M 小姐其實都有之前咧有講過嘅，就係話你諗下，如果呢個部門係冇晒問題嘅話，咁請我哋翻嚟做咩啊？請我哋翻嚟齋出糧唔使做有冇咁筍先？我都想咁呢個世界得一份工作咧係咁筍嘅啫，就係你嘅職位就係兒子啦，即係你爸爸係有錢佬，然之後請你翻嚟咧。喺辦公室嗰度咧，其實係掛個名嘅啫。你實際嘅工作就係兒子，然之後日日出嗰個糧咧就係爸爸俾你嘅咁。除非係咁啦，如果唔係嘅話，我就唔係好睇到點解一個公司喺冇需要解決一個問題嘅情況之下會請個人翻嚟咯。除非好似頭先講另一種就係話，佢唔係請你翻嚟解決問題嘅，佢係請你翻嚟提升產能增加利潤咁嘅話咧，咁就另一個方向啦。咁所以即係我自己嘅一個心態就係我翻嚟呢間公司係解決問題嘅。當然指出問題、揾出個問題係第一步，但係如果我哋淨係停留喺揾出問題，然之後同啲老闆報告我見到有1萬個問題嘅話咧，其實呢一個唔係一個員工被邀請翻嚟嘅目的嚟㗎。公司請你翻嚟唔係淨係指出個問題㗎，係要提出解決嘅方案。起碼有個選項，如果你解決唔到，有個選項咁去俾老闆揀。如果我哋咁樣做到嘅話咧，既可以喺中性嘅狀態之下顯示我哋已經盡力去處理呢個問題啦。另一方面咧，亦都貫徹執行到頭先我講啦，其實大家係冇責任解決晒公司嘅所有問題㗎，就如實如是地睇到我哋作為公司其中一個員工
我嘅職能權限去到邊度，我能力範圍去到邊度，我掌握嘅資訊有幾多，就基於呢啲咁嘅部分，如實如是地處理到我哋職能權限範圍內處理嘅問題。如果有啲問題，有啲 issue， 即係有啲嘅情況事情係超出我能力範圍外，或者超出我權限範圍外，或者超出我資訊認知範圍外嘅話呢，點做？就係應該盡早將呢啲問題報告上司，同時間話俾佢聽，你睇到啲咩選項就話俾佢聽咁就得㗎啦，盡早咁因為咧，我以前都試過俾個老細鬧我咧，就話你早啲同我講嘛，搞到咁晚咁樣。嗰次我都有啲冤枉嘅，因為其實遲嗰個唔係我話，遲嗰個係我上面啲老闆啦嚇。咁嗰個高層咧就賴入咗我數啦，佢唔知情啦，但我都冇同佢喺度嘈嘅一嚟冇着數啦，我嘈嚟；二嚟我亦都理解佢嘅心情因為有問題，如果超出咗我哋下面嘅人嘅權限，應該盡早話俾上面啲人聽㗎。咁上面啲人先可以盡早解決問題㗎。如果唔係嘅話咧我哋都係可能係冇盡到應有嘅責任本分，甚至乎失職嘅咁呢度咧就希望大家可以即係理解參考啦最後一個小小嘅總結就係其實我自己咧，無論係處理問題同上司報告啦，或者寫一啲電郵、寫報告書嘅時候咧，都係根據以下格式嘅頭先都講幾個重點，咁我而家可以再總結一次啦。第一，通常我就會寫咧即係當然第一句就寫個目的啦。我寫呢個電郵或者建議書係想上司你點點點嘅，咁樣一句寫好清楚咁樣咁跟住第二段咧，其實咧就係嗰個事情啦the issue， 究竟個事情係咩嚟嘅咧咁然後咧講咗個事情涉及啲咩嘅時候咧，咁可能報告下而家最新嘅情況啦最新嘅情況就係啲事情、事實、數字嚟嘅 the fact 或者 the situation 啦situation 好多時都係涉及啲 facts 啦咁報告啲事情之後咧，就下一步就係講 options explored， 究竟我哋係探索咗幾多個選項咁如果我哋咧覺得其中一個選項係好清晰㗎啦，好有理有據，係有8、9成把握應該係咁做嘅，咁你就俾你嘅建議 recommendation 咁如果唔係嘅話咧，至少咧你就都要話俾老闆聽我哋覺得有幾多個 feasible options 俾佢去考慮，有幾多可能可行嘅選項俾佢仲裁決定咁樣，然之後咧就最後就係一個結論啦，就請老闆做啲乜嘢咁樣講清楚啦。然後我哋會喺最底嗰度咧擺嗰啲背景資料the background 呢個咧又係一個大家要注意嘅地方。好多人習慣咧個時序順序式咧將個背景咧個 background 擺喺最前講嘅無論係口頭嘅報告或者係書面報告，好多人都係咁做嘅。但係我建議大家千祈唔好咁做啦除非佢問。首先你未必知道你老闆掌握幾多背景，可能佢好清楚，清楚過你都唔出奇然後咧你就喺度講3分鐘、5分鐘、10分鐘、20分鐘背景，你覺得你老闆會點咧你嘅上司會點咧？上司嘅時間佢會覺得佢嘅時間好寶貴嘅因為我而家作為工作上我都係上司啦，我都會好明白不如你講重點啦，唔該咁。而嗰啲背景往往都唔係重點嚟嘅。如果嗰啲背景係重點嘅話，唔該大家可以考慮咧，將呢啲咁重嘅重點咧擺喺 the situation， 即係現況嗰度講一講啦咁咧就往往呢啲背景唔係咁重要，但係偏偏咧頭嗰10分鐘、20分鐘都係講呢啲嘅時候咧，其實就反映咗你嘅組織表達能力可能有待提升啦至少啦至少你啲上司可能會咁諗啦。所以我哋個習慣咧就係會將背景資料擺喺最低最後嘅簡單嚟講就係你中意睇一睇，你有需要睇一睇，唔需要睇嘅時候就唔使睇就係咁啦咁呢個咁嘅格式咧就希望大家可能覺得有幫助嘅話就參考下啦最後講一個即係好重要嘅核心嘅一個重點啦，就係當你做到我頭先咁講呢啲中性嘅說話嘅時候咧，用一個中性嘅態度去表達嘅時候咧，你可以減少咗好多無謂嘅廢話
咩叫無謂廢話咧？就頭先 M 小姐講嗰啲情緒嘅廢話啦嚇。唔該大家有情緒咧，就不如揾朋友呻，或者揾你嘅親人伴侶呻嚇。至少佢哋因為重視你、愛你，佢願意聽啦嚇。上司咧係冇責任聽下屬呻嘅，其實嚇，或者同事之間冇必然嘅責任聽對方呻嘅嚇。喺辦公室倒情緒垃圾唔係一個明智嘅選擇嚟㗎。一嚟咧你會影響你嘅聲譽啦，你會影響你嘅即係人哋對你睇法啦，甚至乎仕途嘅嚇。因為我其實都好戇居啊，10年前我都嗰時即係仲未好成熟嘅時候，都試過做呢啲嘢嚇。咁結果都係回力標影響翻自己啦嚇。咁二嚟咧就我覺得即係因為我見過以前有個同事坐喺我前面，佢每日咧好夜收工，但係佢有小朋友有家人嘅話，佢係一個即係媽媽同太太嚟嘅喎，但係佢每日咧就做到好夜嘅。然後觀察咗好耐咧，佢每日花至少1/3嘅時間係喺度呻嘅，甚至乎半日嘅時間喺度呻嘅，就喺度鬧呢個鬧嗰個咁樣。即係第二樣嘢，我覺得，與其花時間去呻講呢啲冇意義嘅説話，甚至乎有時得罪嗰句，我覺得係廢話嘅話咧，不如大家善用寶貴時間，做晒啲嘢嗱臨翻屋企，然之後咧用你寶貴嘅時間去同你重視嘅人相處啦。你重視嘅人應該係你嘅家庭、你嘅朋友、你愛嘅人，而唔係工作啦，而唔係你鬧緊嗰個人啦。你諗下，你鬧緊嗰個人，既然你咁唔中意、咁憎佢嘅時候，點解要花你咁多寶貴嘅時間喺呢個人身上？然之後影響咗自己放工，亦都啲情緒放負，壓咗其他人時間，甚至乎係影響你嘅名聲咧嚇。咁呢個希望大家去諗下啦嚇。有啲人話如果話阿 Fred 你講個易做難啦咁嚇，咁我就建議一個好建設性嘅睇法就係，不如大家亦都可以檢視下啦嚇。如果過程裡面有啲咩地方做唔到嘅時候，究竟係咪有啲咩糾結卡住我哋啦？例如頭先我講 M 小姐係會唔會係其實投射咗啲原生家庭嘅情緒出嚟咧？覺得咧啲上層即係父母啊、性啊咁，總係咧做咗啲好多嘅麻煩嘢，要自己執手尾啊呢啲咁嘅情緒啦嚇，或者最終都係要自己包底啊咁樣。事實上有啲人原生家庭都有啲問題嘅喎，例如爸爸欠債累累賭錢，最終要自己幫佢還啦，或者係媽媽又即係打麻雀好多得罪人啊，呢樣嗰樣啊咁樣嚇，或者同啲親戚不和啊，自己做和事佬啊，又要或者同爸爸嗌交啊，自己每次都要執手尾啊咁，呢啲好喺唔少家庭經常發生嘅嚇，咁呢啲亦都可能係糾結影響我哋嘅情緒啦。咁所以我建議鼓勵大家咧如果未做到由問題負面狀態去到中性嘅時候咧，就清咗個情緒佢啦，然後去到中性狀態就用頭先我講個框架，將我哋嘅説話變得更加精煉、精簡、濃縮，慳翻啲時間，早啲收工，翻屋企做你想做嘅嘢，陪你想陪嘅人，咁就會唔會更加好呢？今日嘅分享去到呢度啦，多謝大家。你哋嘅支持絕對係我嘅動力，希望你哋可以 CLSS comment like share subscribe，將更多嘅智慧分享俾更多嘅人啦。